你講得好啱，個初心好緊要，係因為我就係好鍾意唱歌，行入去嗰間海選嘅房入邊，坐住 Tim Sir、海怡老師、肥媽，我可以喺佢哋面前唱一首歌。我第一次喺香港 public 公開嘅 online 嘅一個直播嘅情況之下唱一首歌。吓？你點解着住一件返工嘅衫就去啦？你揾件靚啲嘅啦。然後結果我就去，係啊，佢話你都唔整下呢個頭嘅，唉，你隻妝都唔化好啲。唱這一個嘢嘅時候，去彩排嘅時候，其實係冇正式演出咁好嘅。然後當時我記得鼓手 Kenneth 老師同我講，佢話你放進去啦，我哋會 support 你㗎。當你冇辦法去消化嘅時候，首先唔好去太在意其他人嘅睇法同埋眼光，先揾到自己舒服嘅一個方式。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你細個係幾時開始接觸到音樂，同埋你覺得你係好愛音樂㗎？大約幾多歲到啊？出生嗰陣時咧，好細個嗰陣時，屋企咧爸爸就有好多嘅樂器，因為爸爸係好中意音樂嘅。然後爸爸會彈琴啊，爸爸會拉二胡啊，爸爸會拉小提琴啊，然後爸爸會打鼓啊。然後媽媽係好中意唱歌啊，所以我好細個就係一個充滿音樂嘅氛圍入邊長大嘅。而且我聽我媽媽講咧，我好細個咧，出生可能幾個月嗰陣時，好中意喊，一喊咧就冇辦法，一定要爸爸抱住我，然後佢一邊喊一邊唱歌，然後我就唔喊噶啦。所以其實我係聽音樂，係爸爸媽媽俾到我咁樣一個氛圍入邊長大嘅。你就喺中國嘅傳媒大學讀書係咪？就係你喺讀大學嘅時候曾經參加過歌唱比賽，而且你係攞過亞軍嘅，係咪？咁呢個比賽對你嚟講有咩啟發㗎？其實當時係中國傳媒大學呢個比賽咧，係學校一年一度嘅一個歌手嘅比賽。然後同我一齊比拼嘅有好多音樂系嘅同學啊，表演系嘅同學啊。其實我算係一個編導系嘅一個同學咁樣嘅。然後當時參加嘅時候，因為有唔同嘅音樂風格喺呢個比賽入邊大混戰啦，係。然後我當時係係啦，所以大家都係有好多好 talented 嘅同學啊。歌手啊，出現喺呢個比賽入邊，我覺得呢個比賽俾到我最大嘅就係我收穫咗一班都中意唱歌嘅同學同埋朋友，而且令到學校好多人知道好似黃渤唱歌好似好好聽咁樣，然後慢慢就係學校有啲師兄師姐，佢哋可能係做音樂製作嘅，佢哋比如話需要唱啲 demo 啊，可能就會揾我去幫佢哋咁樣。所以我就覺得好幸運，通過呢個比賽可以令到我認識好多好中意音樂嘅朋友。喺呢10個月裏邊咧，除咗攞冠軍令你開心之外，仲有啲乜嘢係令到你好開心、好滿足㗎？第一個開心嘅事係同樂隊老師嘅合作，我好中意樂隊老師，即係樂隊入邊嘅每一位老師。我好中意當諾老師，好中意彈 keyboard 嘅阿樂老師，然後吉他嘅 Nelson 老師、蘇德華老師，然後 bass 嘅阿 Ben 老師同埋打鼓 Kenneth 老師，因為佢哋真係同佢哋合作，佢哋好錫你啊，好錫我哋所有嘅選手啊，而且佢哋一直都好俾到我 support 同埋鼓勵。而且我記得就係我唱這一個嘢嘅時候，去彩排嘅時候，其實係冇正式演出咁好嘅。然後當時我記得鼓手 Kenneth 老師同我講，佢話你放進去啦，我哋會 support 你㗎，你後邊想點玩點玩，然後你拎住我哋啊，我哋完全唔介意俾你拎住㗎。咁好多嗰啲好窩心嘅鼓勵啊，我覺得係好開心，好開心同佢哋一齊。而且比如話係蘇德華老師，
然後蘇德華老師，因為我上一集係紅白係唱陀飛輪嘅，但係陀飛輪我哋準備嘅時間太短啦，然後其實係太短啦，然後蘇德華老師佢就會提我，比如話我覺得你唱得好好啦，然後最後嗰個秒秒兩個字，你可以 take your time，用你自己嘅速度個 feel 去唱，然後我哋會跟住你㗎，就係佢哋每一位真係好俾 support。當諾老師唔使講㗎啦，即係佢每一次佢個鋼琴配住我，佢一彈佢個鋼琴一落嗰個 call，我就好安心，呢個係真㗎，所以就呢個同樂隊老師嘅合作，我係覺得係好開心嘅，呢個係其一，其二係團戰嗰陣時，即係唔同嘅團隊嘅比賽，比如話搶分賽、團戰，然後其他嘅唔同嘅團隊嘅有團隊係咪一齊嘅時候嘅比拼，然後我基本上我自己數過，只要係團隊賽，我冇輸過嘅，我好開心，即係同隊友一齊去努力，然後贏得好好嘅成績，呢個都係我覺得好開心嘅事。如果講到你參賽嘅歌呢，其中一首我自己好中意嘅呢，就係《我的愛》啊。咁啊，呢首歌呢，其實我覺得都非常之特別啦。喺個節目嗰度，你曾經講過啦，嗰陣時係咪21歲咁樣參加呢個歌唱比賽啦？咁啊準備咗呢隻歌嘅，咁但係都冇機會唱，咁就被淘汰咗啦。咁所以一直都冇機會出嚟唱呢一首歌，直至到嗰日啦。咁多年之後啦，終於可以喺舞台上邊唱翻呢一首你想唱嘅歌。咁你覺得係咪喺某個程度上呢，都係幫你圓咗一個未圓嘅夢想呢？借住呢首歌諗翻起好多年前嘅自己，當時自己個比賽雖然唔係好好嘅成績，然後當時自己嘅其實係好傷心嘅，當時係被淘汰，係咪好傷心嘅？然後我覺得係因為而家睇翻。而家嘅自己同當時嘅自己比，我當時嘅自己係除咗可能好似未夠成熟啦，然後好似都未夠好平靜嘅去面對唔同嘅結果同埋人生咯。我覺得係而家嘅自己可能比起當時嘅自己會。除咗成熟咗啲之外咧，可能都更加平靜啲去面對生活嘅挑戰同埋唔同嘅起起跌跌嘅結果。我又聽到好多觀眾話啦，即係黃博有陣時揀嗰啲歌咧，唔係大家都好熟悉嘅。咁啊，連阿肥媽同阿添 Sir 有陣時都話：哎呀，呢啲歌咧，好似我哋唔係好識。但係其實你每一次咧。你選歌咁特別咧，你唱完咧，我哋就會中意咗嗰隻歌。咁呢個其實你揀歌咧，你係憑自己嘅直覺啊，定係有啲咩原則？你覺得一首歌要有啲咩特質咧，先至可以放得喺台上嘅咧？有啲時候係揀歌係我自己覺得唔係好叻嘅，有啲時候係。憑嗰個直覺，有啲時候係憑直覺去揀歌嘅。當然咧，係揀完呢個歌咧，都會有各方面嘅考慮啊。然後佢適唔適合自己啊？係可唔可以發揮到自己啊？然後係啊，就係有啲唔小心揀到啲好 side track 嘅歌嘅，有啲時候其實。好感激周國峰老師提醒我，你揀嘅如果觀眾唔熟嘅歌嘅話，其實係好難有共鳴嘅，有啲時候。所以我自己係慢慢聽到啲老師嘅意見之後，都會慢慢開始考慮觀眾嘅熟悉程度啊，同埋共鳴嘅程度啊咁樣嘅。如果有一首歌你知道觀眾係中意嘅，但係你自己內心有少少抗拒嘅，你點樣去平衡㗎？如果因為我覺得節目組非常好嘅一點就係佢每一次其實都係叫我哋自己提交我哋想唱嘅歌嘅。如果係啦，然後其實都好尊重我哋嘅意見嘅，從頭到尾。
係，然後所以我覺得都係一個，除非嗰首歌嘅 copyright 即係冇個 copyright 嘅，然後呢啲情況大家都唔想噶嘛。但係其實節目組係好鼓勵我哋大家每一個人不斷嘅展示自己唔同嘅一面，去發揮自己咁樣嘅。所以我覺得有啲時候可能真係想唱嘅歌係冇 copyright 嘅情況，即係好唔幸遇到嘅咁樣嘅情況，我哋可能就不斷再揀過再揀過咁樣嘅。所以因為自己都會判斷揀咗呢一首歌，我是否可以喺呢一段時期入邊，就係準備嘅賽程嘅呢段時間入邊，唱到 OK 可以攞出去見人咧，有啲時候都會諗呢啲問題嘅。你自己咧喺成個比賽過程之中咧，你自己最滿意嘅或者最有印象嘅一首歌咧，係邊首？你演繹嘅歌有冇啊？自己印象最深刻啊，係呢個問題我諗過嘅，呢個應該係 unlist 嘅一個問題，係我當時我準備嘅時候，我寫嘅係 Ain't No Sunshine， 就係我海選嘅嗰首歌。係點解咧？點解？係因為當時參加海選嗰陣時，就抱住完全冇諗過任何嘅賽果，完全冇諗過成個比賽嘅賽程賽制，乜都冇諗過，就係去 enjoy 嗰個禮拜日，我行入去 TVB， 行入去嗰間海選嘅房入邊，坐住 Tim Sir、海怡老師、肥媽，我可以喺佢哋面前唱一首歌。我第一次喺香港 public 公開嘅 online 嘅一個直播嘅情況之下唱一首歌，嗰個係全世界第一次，可能係網上見到，特別係香港嘅觀眾見到有咁樣一個人喺度唱咗一首咁樣嘅歌，當時係第一次見到大家，所以當時自己都冇諗太多㗎。老師，我都記得我老公當時我去出去比賽嗰陣時，佢仲未瞓醒啊，因為朝早㗎。然後咧，我去到 TVB 之後，上咗個 live 咧，佢就起身撳你睇，佢話吓，你點解着住一件翻工嘅衫就去啦？你揾件靚啲嘅啦。然後結果我就去，係啊，佢話你都唔整下呢個頭嘅，唉，你隻妝都唔化好啲，咁樣當時就去啦。因為當時真係冇諗過後邊會點樣，或者係入唔入到啊，冇諗咁多噶。然後當時就係想，好 enjoy 嘅唱呢首歌。然後又見到肥媽，Tim Sir 之前都係因為睇中一中二，真係對佢哋印象好深刻咁樣，所以真係當時係完全冇諗其他嘢嘅，唱完啦嗰首歌。如果有一個人咧同你嘅經驗係差唔多，或者係真係經歷過低谷嘅，或者係一個對自己唔係太有信心嘅人咧，你會點樣去鼓勵佢啊？唔好太在意，當你冇辦法去消化嘅時候，首先唔好去太在意其他人嘅睇法同埋眼光，先揾到自己舒服嘅一個方式去工作都好，佢生活都好，係每一日去返工放工或者返學放學。咁堅持落去都已經係一件好偉大嘅事啦，所以就同意。唔需要諗我同邊個比，我好定唔好，你已經係你嘅生活入邊努力去做或者係行出每一步，你已經好好噶啦，已經好叻噶啦，所以就慢慢行落去。生活一定會回報你啊！但係我又想問你，點解你廣東話會咁叻嘅？其實都有口音嘅，然後我都想講得更加好嘅廣東話，係因為你學咗幾耐廣東話？你學咗幾耐啊？因為我啱啱讀完書畢業之後，我又去澳門做過半年嘅記者。喺澳門係啦，當時澳門做記者嗰陣時就需要講廣東話啦。當時其實自己係開始適應緊一個廣東話嘅環境，不過當時自己講得真係講得唔掂啊，係啊，講得唔好。但係因為自己好有興趣嘅，其實我讀大學嗰陣時自己就買咗本
教粵語嘅一本書，自己就開始學嗰啲九聲啊、龍調啊咁樣就開始學噶啦。誒、嗯就自己就好有興趣咯，我覺得係興趣引導我一步一步咁樣嘅。然後加上喺香港生活咗工作過幾年之後，慢慢更加熟悉呢個咁樣嘅語言環境咁樣嘅。誒，頭先你講咧，你去咗澳門做記者，做半年啊，係邊一方面嘅係跑邊一方面嘅新聞啊？邊一方面嘅報導啊？有時政啊、經濟啊、專題啊，各方面都做嘅，係。咁呢個其實都係你個興趣嚟嘅喎，係咪啊？因為當時我畢業嗰陣時，唔係歌手做唔到噶嘛，比賽冇咩結果，然後自己就諗因為我當時係學習編導嘅，然後當時做咗比較多嘅有啲綜藝節目嘅實習嘅經驗啦，然後自己都有啲其他嘅諗法，然後我就記得當時有一個前輩同我講，佢話無論你做乜嘢，你最好係做一段時間嘅記者，去有啲新聞嘅經驗，或者係認識咗呢個社會先，去認識咗生活先，認識咗呢個世界先。我覺得記者其實係一個好好嘅經驗嘅，所以當時自己就因為都好憧憬呢邊嘅一個即係港澳啊，當時係有呢個想法嘅。所以當時就試住行出呢一步啦。我覺得你即係做新聞記者嗰個經驗咧，其實會唔會對你喺待人接物方面咧有幫助？呢個反而係我自己有興趣嘅。其實講到為人處事，我有啲時候老公都會同我講，佢覺得我可以再好啲嘅。有啲時候都會覺得自己係啊，係咪處理得唔好咧？有啲時候係咪衝動咗啲咧？有啲時候係咪諗得唔夠周詳咧？其實有啲時候我老公都會同我講可以再好啲嘅咁。呢樣嘢好笑，點解咧？我有陣時留意下你嘅 Facebook 咧，有啲觀眾咁樣問你一條問題，有啲問題可能唔係正面噶。我覺得你嗰隻歌咧，你今日好似麻麻地，你真係答佢哋噶喎。因為有啲評論，我覺得我 feel 到佢係建設性嘅意見，可能我就會聆聽咯。有啲時候，比如話人身攻擊，梗係唔使理咁樣。但係有啲係好建設性嘅意見，比如話我自己每一次唱完歌翻去，我都會檢討下嘅，有冇邊度做得唔好咧，或者點樣可以做得更加好咧？我係好願意去聽大家，如果係有啲建設性嘅意見，當然都好感激大家好多對我嘅鼓勵同埋肯定嘅。我想問翻你最後呢一樣嘢吓，你唔答都得嘅。OK，咁樣呢個賽果出咗嚟之後咧，有唔同觀眾啦，有唔同嘅聲音啦，有啲人就話同阿劉洋抱不平啦，就話佢應該冠軍嘅咁。但係我覺得最欣賞嘅就係你面對呢啲人嘅批評啊，你話咧其實每一個人攞冠軍咧，你都開心嘅。有人中意黃渤，有人中意張雨晨，有人中意劉洋，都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咁但係我嗱呢個最後呢個問題，我想問你啦，即係話你點樣去面對，點樣睇網民嘅聲音呢？又或者即係其實都有壓力噶嘛？你點樣去保持你自己嘅初心呢？你講得好啱，個初心好緊要，係因為我就係好中意唱歌，然後好想唱歌，因為呢個比賽我有機會可以唱歌，然後呢個比賽令到我哋唔單止我哋3個啦，我哋一班中年好聲音嘅人，可能都有一個重新開始嘅一個機會。咁大家就曾經成績都好，乜嘢都好，已經成為咗歷史啦。所以我哋就向前望住一個新嘅一個旅程啦。然後比如呢排自己準備緊自己嘅新歌啦，然後我想點樣去唱好呢首新歌俾大家呢？
點樣喺呢個新歌入邊去表達自己嘅心聲呢？然後點樣後邊我仲有啲其他嘅，比如話演出，我點樣可以做得更加好啲呢？所以我就會將自己嘅注意力擺喺呢方面咯。今日真係好多謝，好多謝你黃博，問咗好多唔應該問嘅問題，好多謝你。希望我唔會太失禮。你唔好咁講，我好開心啊！你唔係咯，你唔可以想象我即係幾咁高興，所以好多謝你嘅時間啊！咁希望你以後咧喺呢個歌壇發展咧一帆風順吓。多謝咁亦都多謝 Jimmy。你代我問候阿峰哥啦，咁希望佢多謝。好多謝黃博接受橙色大笨象嘅訪問。喺佢嘅歌聲裏邊，你聽到嘅唔單止係旋律同埋節奏，仲聽到一種對細節追求嘅決心，嗰種敏感同埋執着，令佢唱嘅每一首歌都變成有靈魂嘅作品。喺訪問之中，我見到一個踏實但係充滿驚喜嘅創作人，聽佢唱歌好似被帶入咗另一個世界。黃博，多謝你嘅分享，期待你嘅音樂繼續為大家帶嚟感動同埋力量。